今日就會喺香港有翻一籠蝦餃啊，就唔同嗰只啊，呢隻細隻啲嘅嚇。呢度就呢間係太子啦，食啲太子嚇。有龍蝦餃食啦，仲有個燒賣啊。呢度係咪先？係嘛？好靚啊！係咯。再玩多2日啦，咁就可以翻去啦。就唔食翻個蝦餃先，食埋個蝦餃咧，就出面先算先。我呢啲皮咁薄啦，佢咧做到薄皮好多咯，做唔到呢個厚身皮。係咪先？喺香港咧就呢度啦，飲茶啦。燒鵝髀1碟，有冇飯嗰度分開添啊？係啊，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分開都唔緊要。你分開咪靚啲，你話酒汁啊嘛，咁又可以乜嘢啊嘛？係啊，咁可以又送飯啊嘛。係啊，嗰啲飯撈埋啲汁咁樣。呢個咧就係我最中意嘅燒鵝髀飯啦，係咪先？嚇，你帶翻嚟都食個燒鵝髀先啦，獎勵下自己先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呢個唔先啦。呢個燒鵝髀啊，呢個係飯啦，係啊，呢個燒鵝髀飯啊，係咪啊？